哇！呢架係單層巴士，係氫能嘅新巴士，好舒服，好安靜。傑仔，你玩緊啲咩啊？呢架係氫能嘅新巴士，好舒服，好安靜啊！哈哈，巴士，咩都話巴士，真係個怪人嚟嘅。真係好過分啊！竟然咁樣對傑仔，但係我又可以點做呢？庭軒，你呆咗咁嘅，諗緊乜嘢啊？係咪學校最近發生咗啲咩事啊？爸爸，我今日見到傑仔俾同學蝦啊，但明明佢冇做錯，我覺得佢好可憐啊！我好想幫佢，但係我又唔知點做喎。你對同學有呢一份同理心，真係好啦。爸爸公司正係設計緊一個工具，希望令更加多人有多一啲同理心。不如你都一齊嚟幫我手啊！好啊，等我都嚟幫手啦！太好啦！我哋終於整好換位眼鏡啦！傑仔，等一等我啊！傑仔，上次我見到俊熙蝦你，我冇幫到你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其實我一直都好掛住呢件事㗎。你睇，我有個新產品啊！俾人欺負嘅時候可以幫到你㗎，你快啲戴起嚟睇下啦！真係可以啊！當有人欺負你嘅時候，換位眼鏡會提示你冷靜，逃離現場，話俾信得過嘅人聽。呢副眼鏡有幾個模式，有正常視力模式，好似普通眼鏡咁。除咗教你點樣應對欺凌，仲有交友模式，教你點樣同人相處。當你見到朋友嘅時候，換位眼鏡會提示你微笑同埋揮揮手。當你見到同學跌倒嘅時候，換位眼鏡會提示你表達你對佢嘅關心，例如會講你有冇事啊？你戴住呢副換位眼鏡，就可以慢慢學識同人相處嘅方法啦。多謝你啊，庭軒。咦，你有新玩具喎，等我試下先。唔好啊，俾返個書包我啊，我知錯啦。你冇事啊嘛？對唔住啊，傑仔，我戴咗眼鏡之後，見到自己俾人蝦，我好傷心啊！我以前唔應該咁樣對你嘅，我而家知道俾人蝦嘅感覺係幾咁難受啊！請你原諒我啦。唔緊要啊，我原諒你。不如我哋做朋友啊！透過換位眼鏡，傑仔學識咗同人相處，俊熙亦學識企喺他人角度思考，理解別人面對嘅困難同感受，培養同理心。其實每個人都可以代入人哋嘅處境，理解對方嘅感受，改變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令到世界變得更加美好。